呢個視野真係無敵嘅啦。而且咧，我哋過咗幾十年嘅話，都唔會變嘅啦，呢個景觀啊。咁目前我哋發展商俾到嘅特價房嘅話，其實大家都可以關注下嘅，8000幾起嘅話，然之後帶埋一個裝修，都算 OK，還算 OK 咧。大家好，我係樂城照嘅阿峰啊。今日咧，我哋又嚟到惠陽中心區啦。咁惠陽中心區咧，嚟到呢個位置嘅話，肯定冇錯過天安龍城呢個盤嘅啦。咁我依家咧就係天安龍城項目嘅自帶商業嘅樓下呢個廣場入邊啦。咁天安龍城嘅話，作為喺惠陽區中心呢邊嘅一個網紅樓盤咧，今日一定要帶大家睇翻先得噶啦。呢個位置咧，出邊就係惠陽嘅人民路啊。咁我哋往右手邊行嘅咧，大約800米左右嘅話，就可以去到淡水出口啦。就係去到深圳嗰個深汕高速嗰條路嘅。咁我哋嚟到惠陽嘅話，最大嘅商業嘅話，第一咧就係我哋嗰個天虹啦，就係我哋嘅錦江國際樓下嗰個天虹廣場嘅。咁除咗天虹之外咧，就係呢個天安嘅呢個商業啦。其實喺惠陽嚟講嘅話，好多人去行街咧，都會去到天虹超市嗰邊，或者嚟到天安啦。呢兩個就係最大型嘅商業嘅，因為喺惠陽啊，好多本地人嘅話都中意住喺呢個中心區入邊啊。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除咗出邊係一個人民路主幹道，交通非常之方便之外咧，呢個位置嘅話，佢距離嗰個區政府嘅話，我哋行過去大約係15分鐘就可以到嘅啦。而且咧，區政府對面嘅話，仲有一個市民廣場嘅，所以佢嘅活動空間嘅話非常之多嘅啦。咁除咗呢個交通同埋呢個位置之外咧，我哋呢邊嘅商業嘅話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咁呢個大型嘅天安里嘅商業咧，下邊有超市啦，有呢個奶茶店啦，同埋 coffee 店啦，你睇呢啲商業嘅話，全部都已經開業嘅啦，同埋麥當勞啊，所以住喺入邊嘅話，佢嘅衣食住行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可以話落樓就可以滿足得到嘅啦。而且呢個項目嘅話，都係非常之大嘅，因為天安呢個發展商咧，一直嚟講嘅話，佢都係做商業同埋住宅為主嘅。佢嘅項目嘅話，基本上嘅話都有一個商業界組成嘅啦。咁呢個項目嘅話，喺惠陽嚟講嘅話，佢嘅環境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我哋下邊嘅話就係淡水河啦，所以佢都係以靠住呢個河邊呢條沿河路而建嘅啦。而且呢個項目嘅話，一共係分咗2個地塊嘅啦。我哋呢邊嘅話係北區嘅呢個位置，咁南區嗰邊嘅話，呢邊係南區，應該講呢邊係南區。咁北區嗰邊嘅話，依家仲未開發嘅。咁南區呢邊嘅話，目前嚟講嘅話，我哋依家發展商係清緊尾盤嘅啦。咁前邊已經好多都賣晒嘅啦。咁開盤至今嘅話，呢個項目天安龍城嘅話，已經都差唔多10幾年嘅時間嘅啦。所以佢嘅入住率嘅話，都係非常之高嘅。而且呢個項目嘅話，非常之受呢個本地人嘅歡迎嘅，因為周邊嚟講嘅話，咁呢個項目係最大型嘅，而且佢帶咗自身都有商業啦。咁我哋南區呢邊嘅話，項目嘅話一共係有佔地有10萬方嘅，總建面嘅話都有50萬方嘅啦，所以佢都係非常之大。咁住宅呢啲高層啊，同埋呢啲小高層啊，全部加埋嘅話都有10幾棟啦。咁我哋同大家介紹呢個項目睇樓之前呢，都係帶大家睇翻我哋下邊呢啲商業先，因為買樓嘅業主、買樓嘅呢啲客人呢，都非常之關注呢個位置同埋下邊呢啲商業配套嘅。咁大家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去睇下我哋下邊嘅呢啲商業啦。你睇呢個商業嘅話，一共係有5層嘅。咁我哋下邊沿街呢啲商鋪嘅話，基本上全部都係以呢個麥當勞奶茶店啊，同埋飲咖啡呢啲為主嘅啦。食嘢啊呢啲全部都有嘅。
咁呢邊嘅話係單獨嘅一棟商業嘅，咁嗰邊天安中心嘅嗰4個字嗰棟樓咧就係我哋嘅寫字樓啦。好啦，去到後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住宅啦。咁呢幾棟住宅嘅話，下邊嘅話都係帶咗呢個商業嘅啦。所以話嚟到惠陽中心區啦，嚟到淡水呢個位置啦，好多人都會過嚟呢邊天安同埋天虹超市嗰邊玩嘅啦。因為呢邊嘅話，除咗呢啲美食街之外咧，其實仲有酒吧街啊、KTV 啊，所以呢啲商業嘅話開得係非常之多嘅，人流係非常之多嘅。咁 OK 啦，我哋依家就直接帶大家翻去我哋嘅小區睇翻我哋今日要推薦俾大家嘅呢個項目啦。天安呢個項目咧，佢一共係分咗南區同埋北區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喺南區呢個位置嘅。咁北區嗰邊嘅話就喺河嘅對面啦。咁目前嚟講嘅話，嗰邊仲未開發咯。咁我哋依家就入嚟南區呢個花園入邊啦。因為我哋依家賣緊嘅咧就係最後面嘅清盤嘅呢個階段嘅啦。咁我哋入嚟呢個花園咧，其實我哋依家賣嘅全部都係現樓嘅。咁前面嗰啲咧，全部都賣晒嘅啦。而且天安喺惠陽中心區呢個位置嚟講咧，佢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而且本地人咧好多都中意呢個位置啊，因為我哋落樓嘅話，自身嘅商業啊，同埋學校啊、幼稚園啊、或者幼稚園啊，呢啲全部都係家門口都可以享受得到嘅。咁好似我哋落樓買啲衣食住行呢啲所需嘅嘢咧，全部都可以滿足得到嘅嘛。咁入邊嘅呢個園林嘅規模咧都比較大咯，因為佢嘅成個項目嘅綠化面積嘅話都係佔到30%以上嘅啦。好似花園入邊咧有咩咧？兒童遊樂設施啊，頭先我哋嗰邊行過嚟都睇到嘅啦，好似羽毛球場啊、籃球場呢啲全部都有嘅。而且二樓呢啲中間嘅好似休閒嘅涼亭啊呢之類嘅都比較多嘅啦。咁呢個花園咧其實佢都有呢個坡道嘅啦，佢唔係全部都平嘅，所以咁樣睇起身嘅話就比較舒服好多嘅。其實我哋依家賣緊嘅就係6、7、8啦，呢3棟啦。其實呢3棟嘅位置點樣講呢？雖然佢靠近出邊嗰個商業會遠少少咯，不過我哋步行大約都係10分鐘之內都可以出得到好嘅啦。但係入邊嘅呢個環境啊，同埋佢嘅私密程度會好好多嘅。而且我哋落樓嗰個淡水河呢，就係政府耗資30個億已經全部都整好咗噶啦，同埋河邊嗰條景觀跑道呢，全部都已經開放咗嘅啦，所以入邊嘅呢個環境咧真係冇得講嘅，所以好多人揀天安呢個項目咧，唔單止係睇啱佢呢個位置嘅，因為佢下邊呢啲商業嘅話，全部都係好成熟嘅啦嘛。同時咧，佢嘅環境資源都非常之好嘅，喺區政府呢邊嚟講，淡水中心區呢邊嚟講咧，天安呢個項目嘅話，如果佢排第2嘅話，真係冇其他人講，冇其他人敢講佢係第1嘅，因為呢個項目一直嚟講嘅話，佢嘅價格咧都比較做嘅價格都冇咩降嘅，咁最高峰嗰陣時咧都係賣到15,000、16,000左右嘅，咁目前大多數嘅話都係11,000幾至12,000左右咯。咁目前我哋有個特價房咧，就係8,800蚊左右嘅，都係發展商大裝修嘅。咁 OK 啦，我哋依家就直接上去帶大家睇翻一個示範單位同埋嗰個發展商嘅裝修標準啦。好嘅，咁阿峰依家就上嚟咗呢個示範單位啦。好啦，我哋首先睇翻一個106方嘅先啦。咁106方嘅咧，呢個就係3房2廳嘅啦。咁入門咧，我哋嘅鞋櫃係擺喺呢個位置嘅。咁我哋依家睇到嘅呢個單元咧，就係示範單位啦。咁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陣間會帶大家睇翻嘅。咁呢個鞋櫃咧，對於106方嚟講咧，唔算大嘅啦。而且擺喺呢個位置咧，我覺得點樣講咧？
好多都擺喺呢個位置嘅，咁擺喺呢個位置嘅話，其實就唔係好舒服嗰種，俾人感覺就唔係好舒服咯。但係呢個廚房咧就比較舒服啦，兩邊開嘅，而且咧呢個係我哋洗菜啊呢啲嘢全部係擺喺度咯。咁其實呢度仲可以擺翻一個切菜嗰啲咯，因為呢度兩個洗菜嘅，咁覺得有啲奇怪喎。咁好似我哋切菜嗰啲就只能夠擺喺度咯。OK 啦，咁我哋再過嚟睇翻呢個露台啦。咁廚房過嚟咧就有一個露台嘅，咁露台望出去嘅話，仲有少少嘅採光嘅。好似呢個廚房咧，唔知點樣講，佢嘅嗰個雪櫃嗰位咧，咁樣睇我都唔知擺喺邊度好咯，可能擺出嚟咯，或者可以擺到呢個位置咯。咁呢邊係飯廳咯。嗱，嗰邊再過嚟嘅話就係客廳咯，客廳嘅開間有3.9米。不過呢個露台就好舒服啦。嗱，呢個露台咧，我哋係連接嗰邊客房嘅，然之後呢個方向咧就正朝南啦。望翻頭先我哋上嚟嗰個小區嘅花園啦。嗱，呢個花園真係好大啊！從呢邊行到嗰邊嘅話，大約我哋行一圈嘅話，可能都要15分鐘左右噶啦。20分鐘，15至20分鐘左右嘅啦，好舒服啊！嗱，呢邊就係休息區咯，同埋一個公廁嘅。咁首先第一間房咧就係連接嗰個陽台嘅。嗱，呢間房咧其實我哋擺翻一個1.5米嘅床啦，60公分嘅衣櫃啦，加埋一個床頭櫃係夠用嘅。嗱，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公廁啦。嗱，呢個公廁就好大啦，呢度係淋浴區，然之後呢個位置係馬桶。咁再出嚟嘅話就係一個洗手池啦，都夠大嘅啦。咁對於106方嚟講嘅話，其實都要咁大先得嘅啦，因為如果太細嘅話，佢嘅實用率真係唔高啦。咁呢間房嘅話都幾大下嘅，大約有18個方左右咯。咁呢個飄台嘅話都幾大下嘅啦。咁呢邊嘅視野都冇咩遮擋咯，比較舒服咯。嗱，呢邊係主人間啦。咁主人間咧都係大廁所嘅。咁我哋嘅示範單位咧，呢邊係做咗一面嘅呢個衣櫃咯。咁呢個飄台咧，佢係一個轉角嘅。咁呢個轉角嘅話，佢嘅視線啦，同埋佢嘅視野就好好多咁咯。都係望翻小區嘅呢個園林咯。OK， 呢個就係106方嘅3房2廳同埋2個廁所嘅，加埋2個廁所嘅。其實呢個單位咧，106方嚟講嘅話，覺得還算 OK 嘅。然之後佢朝南啦，有咁大嘅露台啦，然之後2間房都係朝南。除咗頭先嗰間兒童房嘅話係朝東嘅，所以其他嘅話覺得都算 OK 啦。除咗呢個廚房咯，咁呢個廚房我都唔知當時發展商係點樣設計嘅。OK 啦，咁我哋仲有一個就係129方嘅。咁129方呢個單位咧就係入門就係一戶嘅一家人咁咯。咁入嚟嘅話，鞋櫃嗰位置嗱，呢種設計都比較合理啦，都唔會感覺好奇怪咁咯。咁呢邊嘅話就係第一間房啦。哇！呢個視野舒服喎。嗱，呢條就係淡水河啦。嗱，呢個視野真係冇得遮擋噶啦。咁對面嗰邊嗰塊地咧，就係我哋天安呢個發展商嘅北區。咁呢邊係南區，嗰邊咧仲未開發嘅。房間都幾大咯，你睇。咁再過嚟嘅話咧，呢個客廳嘅話就有4.2米嘅開間嘅，非常之大嘅啦，豪宅嗰種標準啊。咁呢邊嘅話就係飯廳咯。咁呢邊仲有一個就係飯廳嘅露台咯。咁呢個其實呢個129方嘅咧，佢雖然係南北通透，但係我哋嘅呢個飯廳嘅陽台咧，佢係朝南嘅。咁嗰個
河景咧就俾到客廳啦。咁客廳嗰邊嘅河景嗰個露台咧就係朝北啦。嗱呢邊就係廚房啦。嗱呢種廚房設計得非常之合理嘅。咁呢邊擺個雙門嘅大雪櫃咯。咁呢個上下廚櫃咯。咁呢度係我哋工作台咯，就比較合理嘅。咁其實出嚟呢個飯廳嘅話，擺翻一個圓台都 OK 嘅啦。嗱，哇！住喺呢種房入邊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啦。咁呢個陽台咧，大約嘅話都有2.4米嘅呢個深度啦。最主要係呢個河景，呢個視野真係無敵嘅啦。而且咧，我哋過咗幾十年嘅話，都唔會變嘅啦，呢個景觀啦。嗱 ，OK， 頭先我哋係睇咗第一間房嘅，咁呢邊嘅話，我哋仲有一個休閒嘅區域啊，好似我哋可以擺翻一個大嘅嗰種酒櫃，或者係收納櫃啊，都可以嘅啦。咁呢邊咧就係公廁嘅，都有咁大啦，可以做成3段式嘅啦。嗱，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同樣嘅話都係睇河景嘅啦。非常之舒服。如果樓層高啲嘅話，可能視野仲好啊。嗱，呢度就係第三間房啦。第三間房咧，嗰個窗就冇咁大啦，但係呢邊都可以望河景喎。最後一間嘅話就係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嘅話，佢都大廁所嘅，然之後嘅話，入嚟有咁大嘅空間，呢面嘅話就係一面牆都係衣櫃咯，1.8米嘅床。咁呢個主人房咧就係朝南嘅，咁呢個主人房就睇唔到河景啦，就係睇小區嘅花園啦。不過呢個視野都冇咩遮擋啦，因為我哋路間距嘅話都超過100米啦。OK， 呢個就係南北通道，129方嘅4房2廳嘅示範單位啦。咁我哋仲有一個就係發展商嘅大裝修嘅標準啦，我哋一齊帶大家睇翻先啦。嗱，呢度係公共嘅區域啊，走廊啊，2梯4戶啊。好啦，我哋依家就嚟到發展商嘅呢個大裝修嘅標準啦。咁入門呢個位置咧，都係帶翻一個指紋密碼鎖嘅。嗱，呢個門嘅話其實都 OK 啦，再入嚟嘅話就係一個鞋櫃啦。咁頭先睇過嗰個示範單位咧，都係一樣嘅啦。嗱，過嚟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廚房嗰個位置咯。咁廚房嘅話，其實嗰邊嘅話可以封過窗之後咧，嗰個門唔要之後咧，嗰個雪櫃嗰個都可以擺喺度嘅啦。因為我哋要充分利用嗰個空間啦，因為出邊呢邊咧真係冇地方可以擺嗰個雪櫃啦。佢呢邊嘅話其實2樓就我以為係嗰邊係個插座啦。咁出嚟嘅話就係我哋飯廳嗰位啦。下邊呢個地磚咧就係灰色為主噶啦，上邊都有吊頂噶啦。咁牆面嘅話就係我哋嘅油漆啦，白色嘅為主。咁呢邊電視背景牆係有嘅，做好咗嘅。嗱，呢邊係牆布啦，咁呢塊嘅話就係大理石啦。呢個客廳嘅開間咧有3.9米左右啦，然之後都比較舒服啦。嗱，呢度就係朝南嘅，呢個露台都夠大啦。嗱，其實住喺天安呢個項目咧，入邊有咁好嘅環境啦，咁我哋出邊嘅話就有商業啊，呢啲衣食住行全部都可以滿足得到嘅，所以咁多人揀呢個項目嘅原因之一咯。即係個鬧中取靜嘅地方咯。咁下邊咧房間下邊嘅話係就係個木地板嘅。嗱，呢邊就係廁所啦。咁廁所嘅話3段式嘅乾濕分離係做好咗嘅啦，黑色嘅呢個玻璃框咯，然之後同埋嗰個淋浴區嘅都係黑色嘅為主啦。所以呢種咧就係比較現代啲咯，就唔係感覺
一入感覺就係俾人睇起就比較舒服咯，下邊木地板，同埋呢個飄台咧，你睇呢個發展商嘅話，其實都係比較寫本咯，大理石嘅。嗱，呢邊都可以望河景嘅。如果揀106方嘅話，其實嘅話靠近河邊呢個單元仲好喎，呢邊可以望得到河景啊。咁主人房都係一樣嘅咯。呢邊係廁所，咁休息區喺呢邊，然之後嘅話，呢啲全部都係整好咗㗎啦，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係咪？呢邊全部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都係比較好啲啦。咁呢個發展商嘅裝修，不過我哋價格咧都唔會好平啦。對於目前嘅呢個行情嚟講嘅話，咁我哋最平嘅嗰個特價房嘅話就係8800蚊起咯，其他嘅話都可能好啲嘅樓層、好啲嘅單元可能都要去到11000左右嘅。咁其實佢嘅優勢咧就喺惠陽中心區呢邊咯，因為我哋呢邊嘅話，距離嗰個天虹超市同埋區政府同埋呢個惠陽嘅中心區呢個區域入邊，屬於最高端嘅一個項目咯。然之後嘅話，佢自身嘅商業都係比較出名㗎啦。其實天安呢個項目咧，好多本地嘅業主啊，因為本地業主咧都係中意呢種位置嘅啦，因為我哋落樓嘅話都比較方便啦。然之後嘅話，佢自身嘅小區又咁大嘅，所以咧都好受呢個本地人歡迎嘅。如果真係中意惠陽中心嘅呢個位置嘅話，呢個項目嘅好多人都係逼睇嘅一個項目咯。咁目前我哋發展商俾到嘅特價房嘅話，其實大家都可以關注下嘅，8000幾起嘅話，然之後帶埋一個裝修，都算 OK， 還算 OK， 呢個性價比仲有嘅。如果價格去到12000幾嘅話，大家嘅話都可以做一個對比咯。但係咧，唔知點解仲呢個項目咧都係咁受本地人嘅歡迎嘅。因為好多本地人嘅話，因為我同阿科本身都係客家人，好多本地人買喺度嘅，所以咧呢個項目今日我哋都想過嚟帶大家睇翻啦。目前嚟講嘅話，性價比比較高嘅話就8000幾咯。如果大家真係有中意惠陽嘅，咁距離呢啲商業啊同埋自身項目比較大嘅啦，都可以關注下我哋呢個項目咯。咁今期嘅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